丟，又係我迪佬。好啦，咁今次咧就唔係講舊 deck 嘅，今次係第二個方向嘅，係講舊 deck 嘅。咁因為咧，其實以前有好多 deck 咧都係有興起嗰一時啦，或者嗰時推出，但係大家冇咩人玩嘅。咁而家我就用比較而家嘅思維啦，去砌翻一個而家玩到嘅向，即係你當然唔可以拎去賽場度玩啦，但係叫做係你街場可以拎嚟玩啊，即係同人分批下嘅。對比於舊 deck 呢啲真係純舊嚟講咧，咁呢啲舊 deck 係比較有情懷嘅，咁你就真係可以拎住同人喺街場度咁 hea 下或者咁 casual play 嘅係。好啦，咁我哋今日要講嘅舊 deck咧就係呢個動畫度都好多人中意嘅射手座啦。咁當然啦，佢而家出咗一副新嘅神星太陽，咁如果你想玩呢個射手阿波羅龍嘅話，咁當然係玩嗰副噶啦，嗰副就係主流嚟添。咁如果你就係單純想玩翻純光導向，又就係食射手命嘅咧，即係以前黃林超黃林個向咧，咁就係我依家砌呢個 version 啦。咁睇副 deck 之前啦，咁呢副都要識少少日文嘅，咁就教少少日文先啦。咁第一個啦，就係呢副嘢嘅名件啊，就係呢個薩吉陀啦。咁係咩意思咧？咁我上網揾翻咧，佢就係呢個拉丁語嘅，由我嚟射箭啊咁嘅意思嘅。咁就即係普遍大家官方譯咧就係譯做射手嘅啫係。咁睇翻啦，佢係日文薩吉陀，薩吉。由佢後面嘅長音嚟嘅陀咁樣嘅係，好啦，又做一個另外一個名啦，就呢個 Sagittarius， 咁係咩意思咧？咁佢 Google 翻譯咧就係真正嘅射手座啦。射手座咧其實係依個名嘅，上面咧係射手，可以咁理解嘅。咁睇翻日文啦，Sagittarius 咁樣嘅。咁如果真係分唔到啦，咁咪睇翻啦，上面射手咧係一個細嘅長音嘅，下面咧係冇嘅，咁樣咧就比較容易分到啦，邊個係射手，邊個係射手座咁樣啦。咁呢副咧係比較食上面呢個射手呢個名嘅，咁就記住上面呢個就得啦。好啦，咁而家嚟睇下副 deck 係點樣啦。咁呢副 deck 咧，除咗加少少新件之外咧，就係沿用翻以前黃林同超黃林嗰個底嘅係，都係啲細怪由踩板然後就變超龍咁樣撞爆人哋嘅係。咁以前啲人就會落獅子嗰啲嘅，咁而家冇必要啦，因為而家有張新字嘅係。好啦，咁睇第一張卡啦。咁第一張卡啦，當然係個 Seeker 啦，天星12宮嘅光星機，亦即係呢個細處女座啦。3蚊一輕減，但係佢嘅輕減係神輕減，亦都係當呢個全息輕減嘅。然後佢召喚時咧自己開3 deck，由創界神彈一張，同埋除咗佢自己以外嘅光導卡一張入手，其他嘅卡咧就可以翻 deck 面 deck 底嘅。由佢 level 23就會派抗性嘅，派俾自己光導全部嘅 spirit 係唔食對面地同 burst 效果嘅。好啦，到下一張咧就係呢個天星12宮嘅樹星獸啊，亦即係呢個細白羊啊。咁佢都係3蚊一輕減，但係佢係一個全息輕減嘅。由呢張召喚嘅時候，空間坐珠落佢自己度啦，之後再空間坐珠除咗佢自己以外嘅光導 spirit 度嘅。咁係作為一個前期加資源嘅啦。由佢 level 12就派個抗性，就係光導自己全部嘅 spirit 唔會俾對面效果搣到剩翻1粒珠或以下嘅，即係你最多就係可以搣到剩翻2珠。好啦，到下一張咧就係呢個射手嘅，我覺得嘅名件嘅就係呢個射教王嘅薩吉陀啊。咁呢度咧就係我哋頭先啱啱學嘅日文啦，薩吉陀啦，啱啱好食咗射手嗰個名嘅係。咁射手喺呢副嘢度係比較重要嘅，因為佢之後要黃林同超黃林嘅。咁都係啦，呢張嘢4蚊，但係當全息輕減嘅。但係其實佢條照效同佢條打效係冇咩用嘅。咁佢條照效 level 2。自己守完光導嘅卡，每一息嘅時候，對面創界神就要搣2珠翻空間。咁呢張係唔會擺任何嘢翻手完嘅，所以唔使理嘅。由佢 level 2星澤啦，呢張嘢挨打嘅時候，自己開1 deck 擺落手完度。咁呢個係選法嚟嘅。咁選法啊、必法嗰啲，咁應該之後會開條片再教嘅。咁呢個效果開中來自或者尖晶同光導嘅卡咧，就炸對面1春嘅 spirit 嘅係。咁有嘅，咁呢副係有張天蠍皇帝嘅。如果你想開嘅話，咁你就係搏開中佢嘅淨可以係。我覺得就冇太大必要，主要都係要攞嚟做個射手名，作為一個踩板嘅係。好啦，到下一張啦。就係玩黃林向一定要落噶啦，天星12宮嘅焰星龍，但係佢個名係啱啱食中呢個 Sagittarius 嘅係，即係純射手座嘅。咁佢黃林條件啦，就係光度同 cost 4以上嘅商戶公階嘅。由同人哋呢張卡都係當全息輕減嘅。呢張係黃林嘅時候啦，自己垃圾桶全部 call 係可以翻晒落呢隻 spirit 度嘅，即係連埋你啱啱黃林 block so call 都可以翻去嘅。由佢 level 23嘅時候有商戶公階嘅 fresh 嘅，就係光度自己嘅 spirit 搣2珠垃圾桶度咧，就炸對面1萬以下嘅 spirit 或者 OT 嘅係可以。咁如果你啱啱用呢張油踩落去張射教皇度，但係你粒珠係回翻上嚟，所以你唔可以進行一個超黃林嘅話咧，你就可以嗌呢個 flash 搣咗粒蘇落去嘅係。到下張啦，都係一個踩板，白色嘅雙子座黃林。咁佢黃林條件就係 cost 4以上，商戶公階就得噶啦。咁呢張卡都係啦，當全息輕減嘅。由呢張嘢係有召喚同黃林時兩條下唔同嘅。如果你直召嘅話，就直接空間坐2珠嘅。如果你黃林嘅話，就吹對面 spirit 或者 OT 2隻翻手嘅係。之後佢 level 23仲可以派一個抗性嘅，光度自己全部合體嘅 spirit 係唔食對面 spirit 同 OT 效果嘅係。再繼續啦，都係張踩板嚟嘅。天星12宮嘅地星兵啦，即係呢個小天平。咁
佢黃林條件就係鎖咗呢個光度同 cost 3以上嘅啫，同樣地都係當一個全息輕減嘅。由呢張嘢黃林或者挨打時候炸對面最低 cost 嘅 spirit 或者 OT， 又或者只每一隻光度嘅 spirit 嘅話，對面創界神就會搣豬翻空間度嘅。咁呢張可以作為一個防守啦，同埋都係一個踩板嚟嘅。到下一張啦，就係呢個天蠍皇帝啦，亦即係頭先講嘅尖晶光度啦。咁呢張卡係當全息輕減先啦，而且 set 低嘅呢張卡係唔會俾對面破氣嘅。由佢 burst 嘅條件就係對面用效果增手嘅時候啦，咁呢張卡發動嘅時候，對面增手每增一張嘅話咧，就空間坐住落自己預備區度，即係就算對面係強抽啲抽3跌2啊，佢做抽3咧，咁你就坐3豬係。之後如果對面手牌係5張或以上嘅時候咧，就炸對面 spirit 或者 OT cost 7以下3隻嘅係。到佢 level 2啊，自己攻階嘅時候，尖晶同光度自己 spirit 挨打嘅時候就炸對面最低 cost 嘅 spirit 嘅係。好啦，到下一張啦，就係呢個超神光龍射手輪新星嘅。咁佢黃林條件啦，就係光度同 cost 6以上嘅。由呢張黃林挨打時炸對面2萬以下嘅一隻 spirit 就 OT。由佢黃林緊嘅時候 level 2、3挨打仲可以嗌界放嘅。咁界放3啦，自己每一隻光度嘅 spirit 對面就要穿1血翻空間度嘅。咁最大穿3嘅，即係你最盡可以做到穿3打2嘅係。咁同樣地啦，佢都係有射手名嘅，而且係一個踩板嚟嘅係，可以做到踩板，可以做到收頭位嘅。到下張啦，就係每一副嘅光度最後嘅樣啦。呢個超龍騎神偉大射手新星啊，咁佢呢個黃林係超黃林嘅，雙號攻階啦，自己預備區或者垃圾桶嘅蘇豬翻去自己超星或者光度嘅 spirit 度，然後就可以再踩上去啦。然後呢張黃林挨打嘅時候咧，香回呢隻嘢可以吉直。之後如果佢黃林完個名係有殺之陀，即係射手純射手啊，仲要係自己攻階嘅話咧，咁對面就要穿2血翻空間度嘅。之後 level 2、3呢隻挨打嘅時候炸對面最高 BP 嘅 spirit 就係 OT 嘅。咁以前正常玩法就係你4蚊獅子咬住把劍，咁你就過到6 cost 嘅。咁你就可以踩隻超神光龍，然後再嗌超龍嘅。但係問題係你一定要有超神光龍，如果唔係佢又穿唔到血，因為得超神光龍係有射手名啫。咁而家因為多謝射教王4蚊嘅，佢係有射手名嘅，所以你中間啲踩板係乜嘢都冇所謂嘅，你任意踩晒啲嘢上去，然後你就可以直接嗌超黃林啦係，因為你最底嗰張佢係有射手名嘅，所以可以直接係穿對面2血嘅。好啦，到下一張啦，就係呢個騎士王射嘅 LT 嘅。咁呢張就係 game 1回同名啦，垃圾桶呢張卡自己 main step 嘅時候，只要 out game 一張手牌嘅話就可以召喚佢嘅。咁呢張係召喚嘅時候，對面場上搣3豬落預備區度，如果呢個效果消滅到嘅話咧，就自己可以抽2嘅添係，作為一個補牌嘅效果啦。而且佢合體條件係 cost 3以上嘅啫，即係你可以合到啲 stick 卡，令到佢哋係變6 cost 咧，咁你就可以黃林踩上去作為一個踩板嘅。由佢合體中呢張嘢挨打嘅時候，對面場上搣2豬落預備區度啦。如果你用呢個效果消滅到嘅話，咁呢個 battle 呢隻 spirit 仲可以加一個自春嘅添係。呢張喺呢副黃林嚟講係一張完全一張 bonus 嚟嘅係，解到場又抽到卡，可以令到細怪變大怪，仲要係托到嘅添呢張係。好啦，到神地啦，就係呢個 revival 嘅創界神彈嘅。咁呢張神托嘅時候，如果托落墳度係光度或者星雲嘅卡咧，就全部可以入手嘅。由 level 1、2啦，雙號攻階 fresh 神技4嘅係，炸對面12000一隻嘅 spirit 或者 OT 之後呢個 turn 對面唔可以停攻階嘅係。由到佢神域 level 2，自己手牌6張以下嘅話，自己手牌唔食對面效果嘅添，主要都要佢張神技防對面嗰啲 cut 攻階嘅就係。到下張啦，就係呢個永遠彈啦。咁呢張神地神托嘅時候，可以執翻一張光度或者超星頭先托走咗嘅 cut 嘅係。由佢神域啦 level 1、2自己攻階嘅時候，系統超星或者光度自己本身 cost 6以上嘅 spirit 打爆對面，咁呢張神地就勾3豬翻空間，由對面就穿1血翻空間啫。咁呢個效果就係一 turn 可以用一次嘅啫，即係你效果破壞或者你 BB 比拼破壞打爆對面咧，你都可以穿對面1血嘅係。有佢條神域啦，呢張地嘅神標可以當彩色標嘅，咁呢啲見仁見智啦，需要太大輕減嘅呢副，因為主要係黃林嘅。好啦，到 magic 啦，咁就光度一定要落噶啦，呢個雙子十字嘅，咁呢張卡咧係有光度系統嘅，由垃圾桶呢張卡咧係唔食任何嘅效果嘅，有佢條 fresh 效果啦，直接吸 battle，然後如果自己有呢個創界神彈嘅話咧，咁呢個 turn 自己就係可以扣1格血嘅啫，有呢啲保命紙啦。好啦，到之後啦，就係呢個最後嘅卡啊，我用呢張代替咗呢個射手做抽卡嘅，因為呢張係玩射手命嘅，所以我會落呢張嘅。咁呢張卡啦，佢有呢個超星同光度系統嘅，由佢作為 main stack refresh 啦，自己開4 deck，由當中殺之陀，亦即係射手嘅名，全部卡係可以入晒手嘅，由其他卡係翻 deck 底嘅係。由到佢攻階 fresh 啦，咁呢個 turn 啦，自己超龍 BP 比拼打爆對面嘅話，對面就要穿2血去預備區度嘅。咁我多數都係用嗰條 main 效啫，咁佢下面嗰條效其實都用到嘅。咁你超龍真係打對面啦，由對面突然間突照啲奇怪狀嘢啊，嗌擋你嘅話咧，咁你就嗌呢張啦，因為你超龍老鏈咁大隻，你一定係撞爆對面嘅可以係，然後你仲可以嗌埋頭先永遠彈條效穿多對面1格去空間添。到最後一張啦，就係呢個光度嘅契約神彈啊，咁主要都要佢條契約效啦，彩色以外嘅星雲光度自己嘅卡或者加速全部輕減係當呢個彩色嘅係可以係，由自己 main step 仲有條契約技添，就係契約技3嘅，就自己開2 deck 啦，然後執一張光度或者星雲嘅卡，由其他卡就炸咗佢嘅係，咁主要都係俾你做一個補牌啫係，所以呢副嘢係唔缺七
抽嘅。咁爆頭係快，因為你可以直接係4蚊，又踩啲狗屎垃圾上去，又直接嗌超王林，又或者係你啲3蚊細怪，又合張 Brave， 又係咁踩啲強怪狀嘢上去，又嗌超王林打爆對面嘅係可以。咁副 deck 咧大概就係咁樣樣啦。咁之後有咩改件咧？咁依副就難諗少少嘅，因為我覺得呢度每一張嘢都有用嘅。你射教皇食名啦，由你射手座係回珠啦，由你中間嗰啲嘢做踩板，由你爆裂就一定係落呢個天橋皇帝噶啦。由你超神光龍同超龍咧又係一個爆頭位，你 Brave 就有一個抹牆同埋配合啲 Seeker 又係重要嘅。由下面神地魔法唔使講啦，你要走嘅話就真係走呢張最後嘅卡咯，我覺得係。咁有咩替補位咧？主要都係啲 Seeker 類啊、鋤珠類啊、Brave 啊咁樣，又或者好多人會轉一個向玩呢個光道神嘅，因為呢張係黃林比較多，又可以回收粒蘇咧。咁如果你最後係 feel 到張超龍收唔到頭咧，你可以再嗌多次黃林黃張光道神上去嘅。咁你光道神嗌打嘅時候，只要炸自己一張黃林嘅卡咧，咁呢張就係吉直唔俾擋嘅，而且佢就係2春嘅添。再者啊，佢 level 23啊，如果佢仲有呢個黃林源嘅話咧，咁呢隻嘢係唔食對面效添，直接係。咁你咁樣踩上去，基本上係黃咗2到3次啦，即係你可以吉直2到3次先，然後再唔食對面效唔俾擋2格打緊嘅。好啦，咁呢副咧就係今日舊 deck 啦，呢個射手座嘅舊 deck啊，雖然係食射手名嘅，仲要識少少日文嘅，你先會唔會玩錯效嘅？咁都係啦。咁因為今集係有講過啲日文類嘅嘢，咁如果大家都係想學日文嘅話咧，咁就當然可以 follow Fresh 呢個賬號啦，又或者 IG 呢個 account 嘅，有咩唔識嘅日文都可以問下佢哋啊。而且佢哋每日都會出下 po 講下啲奇怪狀日文啩，好似係。好啦，咁下次咧都可能係講舊 deck 嘅，可能會講金牛座嘅，因為我細佬佢自己有副金牛座係幾好玩嘅，佢嗰副係應該會講佢嗰副嘅。好啦，就係咁多啦，完。